好啦，好咯喎，今日咧又嚟到都係 epic 嘅 point 咧，因為過咗今個呢個經文咧，轉去下一段咧就係一個接近係一個 conclusion 係啦，咁所以咧呢個係前奏嚟嘅，咁所以咧就即係喺呢度想同大家分享下，咁咧好有意思嘅嚇，因為咧又係講到啲財寶嘅喎，財富嘅。好啦，咁咧就係馬太福音6章24節，咁佢咁話嘅喎，一個人咧就唔能夠侍奉兩個主，不是惡這個就愛這個，就是重這個就輕那個啊！你們不能又侍奉神，又侍奉馬門嗱。馬門其實呢個係翻譯嚟嘅，其實等於財富咁解嚇。咁聽落去都好容易明啫，係咪啊？咁但係咧，如果我再揭多少少咧，你就發現佢深含義喺嘅地方喺邊度咧？咁咧就係裏面有一個字啊，咁呢度唔係太多解釋，但係如果你深入去睇嘅話咧，嗰個字係會將成句經文咧對你個明白咧就會有個大啲嘅轉變，就係咩咧？就係侍奉啦。咩為之侍奉咧？咁咧就嗱，咁我又要有個 disclaimer 啊，咁我又要講啦喎。咁我係講俾嗰啲平時唔睇聖經嘅人聽嘅喎。如果你睇聖經嘅咧，你就翻去教會聽你個牧師講咯喎。咁我同嗰啲平時唔睇嗰聖經嘅人講咧，我就用唔到我哋平時喺教會用嗰啲術語嘅咁所以咧我要就一就好，咁咧就有一個概念啦希望或者用呢個方法講比較容易啲明嘅。咁就係廣義同狹義嘅分別，係啦。咁就一講到狹義同廣義咧，因為咧如果你中意嗰啲物理嘅話咧，你就會知道咧就有個叫做狹義嘅相對論另外一個咧就係廣義嘅相對論就係一個話我唔係喺度解釋呢樣嘢我只係話咧其實就有個人叫做愛因斯坦喎咁咧佢開始嗰陣時候咧就發現咗。光速咧，無論你喺邊一個環境下都係不變嘅而且係最快嘅，冇嘢快得過光速嘅咁就呢一個係佢一個好重要嘅你話定論又好，結論又好，佢嘅 hypothesis 又好啦好，咁咧就係佢開始嗰陣時候咧就發現咗狹義相對論先嘅，係啦，咁然後咧哇咁就係嗰個咧已經搞到成個物理界翻天覆地然後佢再將嗰個狹義相對論再擴展咧，就變成廣義相對論咁咧就唔淨止翻天覆地，係成個物理界全部反轉係啦。咁咧就咁其實我唔係喺呢度解釋呢樣嘢我只係想講有個概念等大家知咧，就係其實個狹義咧，其實喺個廣義裏邊嘅就唔係狹義同廣義係相對嘅喎唔係嘅。其實廣義咧包含埋狹義嘅好啦，咁咧就好啦。講到呢一點咧，就係點為之狹義嘅侍奉咧狹義嘅侍奉就係話有個人即係將佢所有全職我哋叫全職侍奉即係話咧佢拋開自己嘅工作入到教會或者係其他組織就 full time 去侍奉咁樣，呢種叫狹義嘅侍奉另外一種廣義嘅侍奉係咩意思咧？廣義嘅侍奉咧就代表即係話其實你諗一諗，你成世人你用個錶睇一睇，你花幾多時間喺嗰個地方嗰度咧嗰個咧就接近係你嘅侍奉啦咁樣。咁通常啦咁你如果咁樣計嘅話咧，基本上大部分時間都係工作嘅即係工作上邊咁其實即係喺我哋廣東人嚟講咧我哋就話揾錢啊嘛，係咪咁我哋揾食噶嘛，係咪
你唔用時間去點揾食咧，係咪咁所以咧基本上咧，我哋一般嘅人咧你可以話侍奉對象咧，都係侍奉走去揾錢啦咁其實咧喺呢個揾錢裏邊咧有兩個動機嘅喎你要小心啲究竟咧你係為揾錢而去揾食還是係揾食而去揾錢啦或者用另一句説話再講多次究竟你係為錢而生活還是係為生活而去揾錢咯嗱，呢兩個好大分別嘅噃咁咧，我講嗰種就係話為生活而去揾錢咁其實大部分人都係嘅咁就係喂咁梗係啦，咁我要供屋養車養妻活兒咁我梗係要出去揾嘢做咁賺翻啲報酬翻嚟，咁要去俾電費水費之類諸如此類啦咁呢個就係為生活而去揾錢咯係咪？但係咧好容易我哋將時間長一啲嗰時候咧其實我哋揾到夠咧，我哋都唔會停噶咁慢慢咧，你要發現其實咧揾食咧，其實已經係揾夠噶啦。但係好奇怪嘅喎，你會繼續向前衝，想揾多啲嘅咁咧就好容易咧就會調轉咗嗰個次序咧，就係你變咗去揾錢而去揾生活啦。咁所以咧，即係你變咗為錢而活。咁咧就呢兩樣嘢咧就好相似嘅，同你做嘢有冇關係？其實主要睇邊個咧，就睇你個心係啦。其實你問你自己就知㗎啦。咁其實咧，我哋喺 Bay Area 啦咁呢度就比較競爭大啦咁所以咧個個都為咗生活去拼搏咁但係亦都有部分嘅人唔係太過留心咧，其實佢已經變咗質佢已經唔係為咗生活而去揾錢，而係調翻轉啦，係去揾錢過去嘅生活咁所以咧，其實主要就係睇下我哋嗰個focus 究竟我哋做人嘅目標係乜？究竟我目標係揾錢咧，定為生活咁如果你問你自己嘅問題咧，你就會知噶啦咁冇人知噶啦因為個個都要翻工做嘢噶嘛，係咪即係個個你都睇唔出究竟佢係為錢而生活定係為生活而揾錢噶喎咁所以咧喺呢一段經文咧，基本上嘅意思你可以話就係咁解啦。佢意思話咧侍奉即係佢講到就話你們不能侍奉神又要侍奉馬門，佢唔係對立嘅喎即係話咧你又唔可以侍奉神，亦都唔可以侍奉財富。佢嘅意思咧，呢兩樣嘢唔係對立，就好似頭先我講嗰個廣義相對論同埋狹義相對論一樣。其實你侍奉神咧係廣義嘅侍奉馬門侍奉財富咧係狹義嘅。侍奉神咧係包括你去揾錢嘅喎所以你唔好以為要侍奉神咧就唔應該去揾錢唔係咁意思侍奉神係廣義嘅狹義嘅就係你去侍奉錢係啦。咁所以咧其實點嘅為之即係一個為生活而去揾錢咁有一句説話我又再但係呢個説話就唔係千錘百煉嘅你又唔可以當真理。但係咧，如果你係平時少睇聖經咧，我諗你咁樣諗咧就容易啲明嘅就係咩咧如果你喺上帝嘅角度即係眼光佢嗰個角度去睇而你揾到一樣你中意做嘅事咧係啦，咁你全心全意做好佢，咁你可以話呢個係侍奉神嘅。但係呢個廣義嚟講係啦，記住係從上帝嘅角度去睇你面前嘅生活而你揾到一樣你想做嘅事係啦，咁然後咧全心全意做好佢，咁咧你都算係侍奉神。呢一種就係廣義嘅講法。咁所以咧其實唔難嘅喎咁你可能你嘅侍奉中心係可能想幫一啲需要幫嘅人咁但係你幫人嘅話即係除咗你去 donate 即係我哋叫奉獻又好，捐獻又好義工又好咁呢件係好事咁當你要做到自給自足咁大型嘅話咧，你就唔可以係一個人做，你係要變成一個機構咁樣做係啦。咁其實咧呢一種諗法咧，其實同做生意好相似嘅，就係咩咧？
好多人咧以為做生意去揾錢喎，係揾錢只係一個部分目的，但係最重點嘅係佢背後有一個理想嘅。大部分嘅嗰啲 successful 嘅，即係成功嘅商業咧實體咧，佢背後都係有一個理念嘅。佢唔會個理念就係我要賺錢咁樣啊。咁你要賺錢嘅話咧，咁其實有好多方法，你唔一定要做呢種生意嘅喎。咁你做呢種生意咧，其實佢背後有個目的噶嘛啊。只不過過程裏邊你會賺到你個報酬，報酬就唔係你嘅重點啊。重點就係你要做生意嘅動機係啦。咁所以咧做生意咧其實同頭先嗰句説話係一樣嘅啊。廣義啲嚟講咧，其實你係想去幫人啊。咁但係狹義啲嚟講咧，當你做嘢嗰陣時候咧，你係要有做生意嘅頭腦去點樣先令到嗰個生意咧係自給自足。當佢自給自足嗰陣時候咧，就算你唔喺度都好咧，個生意都會繼續走嘅喎。係啦，嗱咁咧呢個就同我哋平時嗰個投資嘅概念好相似嘅嚇。咁啊，遲啲我有機會再用聖經嘅角度去睇投資啦嚇。其實係好相近嘅，係啦。好，既然係咁咧，就希望大家明白啊，廣義同狹義，其實我哋個生活咧，你要記住啊，究竟我哋為錢而活啊，定係為生活而去揾錢咯嚇。咁再講多remind 下大家一句咧，就係即係人咧係用神嘅形象做出嚟嘅，即係更加廣義嘅侍奉咧，就係如果能夠將上帝嘅形象活現出嚟咧，呢個基本上係我哋人生嘅一生嘅功課啊！你點樣將神嘅形象活現在地上？呢個基本上係最廣義噶啦，唔論你係基督徒好，唔係基督徒好啊，呢個都係一個廣義嘅，你可以話侍奉嘅想法。咁其實如果我將一路以嚟講嘅有幾段嘅經文即係 summarize 佢概括佢嚟咁講咧你可以咁樣睇嘅就係好多人咧唔清唔楚咧就為錢而活咁呢個唔係即係 OK 嘅因為無可奈何咁好多人都要咁做嘅最好嘅梗係為自己而活啦，係咪即係唔好俾錢變成係錢嘅奴僕而能夠為自己而活，哇！呢個係最開心嘅為自己嘅理想而活咁進而咧就變到為他人而活，係啦，即係唔係淨止為自己咁簡單，為他人咁其實呢個他人咧包括自己㗎即係更加廣義啲。咁邊個係你他人又會包括你自己啊？親戚朋友咯，即係話你自己屋企人。親戚朋友到你嘅社區咁你為一堆人而活係啦，咁更有意義啦，係咪到最後咧更加廣義啦，就係為神而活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即係一個自我追求一個達成一個更高嘅目的係啦。咁希望咧就呢一段經文俾到大家有個啟發，就係問下自己咯噃如果我哋能夠將神嘅形象活現出嚟，咁你會點樣將神嘅形象活現喺你嘅生活裏邊呢？嗱，呢個就係最大嘅功課。咁希望大家諗一諗希望下一次嘅經文令你有更加大嘅腦震盪係啦，因為更有意思嘅下一段經文。好，咁下次再傾。拜拜。